天啊！拍咗一半就要翻去啦，因為而家真係狂。臨近落班咧，都同大家過嚟拍下攝。因為點解咧？第一係真係好耐冇更啦，即使係大熱天時咧，老老實實其實幾多人出嚟睇房嘅，睇租房。而家嘅話咧，我哋響置靚國際3期入後，呢個小區咧已經收樓咗大概係5年㗎啦。咁2年嗰陣收樓係精裝修。咁可能好多香港朋友仔咧聽呢個鋪聽得少嚇。如果係聽4期咧，置靚天晒咧會多啲。呢度係2期、3期、4期一跨過咧係一個排座嘅分別嘅。咁中山6路隔離。咁而家咧我哋準備入去呢個小區門。其實呢個小區咧係依山而建咁樣。而家我哋響半山跨呢度，感覺咧就比較舒服。咁一共係10棟嘅。咁個小區咧入住率都比較滿嘅。點解介紹呢個小區咧？首先呢度咧係有比較多嘅執得 OK 嘅3房。第二咧，呢度本身咧就喺東區嘅正中間，置靚天晒咧冇咩盤咧，嚟呢度就啱啱好啦咁樣。咁如果唔係太追景嘅朋友咧，又可以接受住過1-2次嘅話咧，呢度咧可以係一個好好嘅選擇，因為樓下嘅業態係好豐，菜市場啦，或者你可以嚟睇下中山人係點樣跳廣場舞嘅話咧，都可以嚟呢度。嚟，我哋而家入去小區嗰度 𥄫 下先。嗱，慢慢行入嚟，呢度係咪有少少風山水起嘅感覺咧？真係幾 OK 嘅喎，因為其實兩邊個水景咧長期都有開住嘅。一個收樓5年嘅小區，我覺得日氣各方面係好好。同埋咧，真係嘅，喺半山卡呢度咧，夜晚喺度散步咧係可以吹到風嘅。點解呢個時間帶大家嚟呢度睇下咧？因為其實中山咧係一個人氣都幾足嘅城市，區一個其實佢人氣係 OK 嘅。而家我哋就講呢度行，再睇一套咧5棟嘅樓咁樣，我都可以睇到成個小區係好舒服。咁一共咧而家見到咧一共係3列排列嘅。咁響紫馬嶺公園隔離呢度行路咧去紫馬嶺後園啦500米嘅啫，行過可以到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想揾啲更清靜嘅，咁一定有，不過要人氣嘅。東區火炬呢一 part 嘅，參考下呢個置靚3期，睇下個小區園舒服有風。就真係好多朋友喺度散步喎。嗱，你睇下呢一辣過去，其實係咪好有人間煙火氣咧？天啊！拍咗一半就要翻去啦，因為而家真係狂風暴雨啊！然後咧個天黑晒啦吓，而家唔係夜晚吓，係個天黑。Oh my god！ 唉，今日就幫唔到大家拍片啦。而家見到係展迎天柱呢度行過去咧，可以坐到粵港直通車嘅。嗱，車停咗喺隔離，而家行翻去。不過咧真係好犀利啊！呢個雨，應該終於今日會水浸吧？我哋期待下。